OK， 好啦，我哋第5行啦，最後一針就係第5針啦，最後一針，記住係加針，加2個。OK， 每次記住數針咁你去到最呢度第5行咧，應該係做到24針噶啦。好，咁咧我哋就又係啦，一樣啦，去到呢個拉拔針呢度啦，就唔織啦。好，咁然後咧就係我哋去第一針做拉拔先。OK， 做拉拔，好，拉咗過嚟，拔翻過去。OK， 咁好啦。就一樣啦，完成任務。呢個拉拔針解佢出嚟，放翻正話你正話做嗰個拉拔針嘅呢個 chain， 得唔得？好，記住喐得嗰條線喺針面下。咁好啦，佢第一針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做完5行，咁啊跟住做魚身啦。咁個魚身咧係用呢個網嘅嚟做就構造嘅，做8行呢個8行呢個網啦。OK， 咁我哋點做咧？我哋一樣啦，就係做一個立起針啦，立起針一個鎖針，咁然後咧就係第一針篤個短針落去，係啦，短針 OK， 一個短針。好啦，咁咧你就呢個應該易記噶啦，不過咧你就都擺個第一針嘅針落去啦，應該都易記嘅。咁唔易記就習慣擺第一針 OK， 擺落第一針。好啦，我哋第一針做完個短針啦，咁咧就係跟住咧做 chain 4啦，chain 4 1 2 3 4 OK， 咁我講啦 SK2 即係 skip 2啦，skip 2你就係隔 skip 1 skip 2喺第3個篤落去做咩？短針，做短針 OK， 短針。好啦，咁就已經係一份噶啦，一範噶啦。咁如是者咧就做7份，7個網 OK， 7個網咁啊啦，跟住啦就1 2 3 4 4個 chain and skip 2 1 2第3個啦。短針一樣啦，1 2 3 4 OK，skip 2 1 2第3個短針 OK， 如此類推，咁啊翻過嚟，翻到嚟呢度